活到100歲先知道，用一條豬尾嚟燉湯啊，作用竟然咁犀利㗎，解決咗家家戶嘅煩惱。下面分享你一個萬能嘅配方，你花10個億都買唔返嚟㗎。呢個係一位93歲嘅老中醫前輩分享俾我嘅方法，記得點讚收藏一下啦。俗話講，男人女人41枝花，呢度唔好啊，乜都假啊。男人最怕咩啊？最怕40歲嘅年紀，80歲嘅身體啊。呢度啊，成日覺得累契契，晚上咧仲要經常起身屙屎屎。而女人啊，特別係啱啱生完 BB 嘅女人，坐緊熱或者坐熱冇坐好嘅，做少少嘢就累契契，隻手啊赤下，睇住都心痛啊！如果經常係咁啊，鐵塔都頂唔住噶。千祈唔好飲太多呢個黑豆豬尾湯啊，咪一陣間恢復翻18歲嘅精氣神。一口氣啊，爬上18樓，你都唔覺得攰噶。嚟睇下今日呢啖湯嘅食材先。首先準備咗1條豬尾、牛大力、黑豆、杜仲、桂圓肉、枸杞、少少薑片。今日呢啖湯嘅靈魂呢，就係呢條豬尾啦。我買嘅係土豬嘅豬尾，呢條豬尾比較長嘅，而市場上賣嗰啲短嘅豬尾啊，佢煮出嚟嘅脂肪特別多嘅，用佢嚟煲湯啊，適得其反啊！開工！首先呢，就係要將呢條豬尾焯下水先。首先放入焯過水嘅豬尾、牛大力、黑豆、杜仲、桂圓肉、少少薑片。有條件嘅可以多加2碗清水啊，然後扣蓋煮佢40分鐘就得噶啦。你如果覺得麻煩嘅，你就可以好似我咁買呢種提前配好嘅一整包湯料，入邊啊樣樣都同你配搭好齊噶啦，正宗廣東靚湯嘅配材啊，一級正。嚟，夠鐘啦！哇，掂唔掂啊？睇下啲湯底先。哇，熬出味嗰啲顏色啊，就係呢個感覺。哇，豬骨湯嘅味道啊，聞起身真係正。嗱，睇下啲湯色，一啲都唔油膩噶，幾神正啊！豬尾煲出嚟嘅湯就係唔同啦。如果你用嗰啲短嘅豬尾煲出嚟噶，肯定好油膩嘅。呢個啊，一定要記得啦。睇下幾正。大人細佬哥都可以飲㗎，增強體質啊！呢個真係唔錯。牛鞭、豬鞭呢啲嘢啊，都係最補嘅嘢嚟㗎啦。如果經常運動嘅，多飲一下，恢復精神最犀利㗎啦。哇！你睇下，正啊！食咩補咩㗎，多飲啲呢啲湯啊，身體健健康康啊！加返少少鹽。呢啖湯啊，鮮味十足噶啦，記得加返少少枸杞點綴一下，呢個湯仲更加補啊！呢啖湯啊，我最愛啊！點解呢？因為我成日工作啊，都要企足佢6-7個鐘頭，呢度啊頂唔住啊！多得呢個湯飲完啊，成個人都舒服晒。你咪話喎，我依家仲堅持每日啊6點鐘或者7點鐘都出去跑5公里步返嚟。咁樣嘅人啊，先至精精神神啊！哇，呢啖湯掂當啦，試一試先。哇，朋友們，我將自己終身受益嘅養生食療小妙招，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，可唔可以麻煩大家雙擊點個小紅心，鼓勵同支持一下，萬分感謝啊！嚟試試先，試試先。呢啖湯同桔頭湯完全唔同嘅，雖然佢係香桔頭湯，但係佢入面嘅味道啊，好特別。飲起身好清甜啊，高湯濃湯嘅味道，正就唔斯文啦。食返塊肉先，哇，肉汁超正啊！嗰啲肉煲出嚟嘅肉啊，唔會柴。真係要大塊食肉先爽啊！嗱，幾正，正啊！如果你或者屋企人呢度唔好嘅，建議啊，一定要試一試啊！雖然啊，一口氣爬到30樓真係唔攰嘅，正，湯靚肉靚，超級正，快啲嚟試一試啊！